大家好，我係小君，係一樣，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咁大家有冇睇到面前咁多得意嘅公仔啊？係咪好 Q 啊？咁今集嘅視頻咧，有咩同大家介紹嘅？首先咧係呢隻AR 公仔，係有埋粵語版嘅 AR 公仔，仲會同大家介紹一個超長徑嘅吸力機，咁仲有一個4個刀片嘅蘇炮，咁仲有都有一隻係可以做埋 YouTube 拍嘅手持切割機。大家接落嚟睇下我哋點樣同大家介紹呢啲產品吧。同埋如果大家想知道點樣過嚟我哋鋪頭嘅路線咧，可以睇到片尾落去，片尾有我哋點樣過嚟我哋鋪頭嘅路線指引。好，依家同大家介紹第一件產品，好好玩好得意嘅 AR 公仔嚟㗎。好多人都知道有 AR 好流行嘛，咁 AR 有咩功能咧？呢隻咧係可以買翻去咧，俾嗰啲小朋友陪伴住嗰啲小朋友咧傾偈啊，或者係同佢講故事啊，或者係佢傾心事啊。因為有啲小朋友咧，可能你成日出去嘢嘛，咁如果係得屋企只有菲傭姐姐陪住佢嘅話，佢哋係講英文㗎嘛，咁我哋呢隻咧係可以講埋粵語嘅，咁可以放學咧即刻翻嚟咧同佢傾下偈啊，在學校發生咗咩事啊都可以嘅。同埋我哋特別介紹呢隻貓貓，係你摸佢咧，佢呢條尾咧佢係會喐嘅，好得意㗎，同埋會叫㗎，同埋佢個眼睛咧係有變化嘅，唔係普通嗰啲AR 公仔嚟㗎。我哋依家咧譬如我哋依家咁樣喐佢，佢橫咗咧，佢都會同你講佢橫咗㗎啦。同埋我哋佢會表達佢個情緒。如果佢開心咧，佢同你傾偈得開心咧，佢係笑嘅。咁如果係你唔開心啊、喊啊，佢個眼睛咧都會跟住喊嘅，好得意好得意嘅。依家可唔可以放一首兒歌俾我聽下？我係幫你播放兒歌，即將為你播放學齡前走丟啦，別再急時聽版，請欣賞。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呢個係可以連接手機嘅。咁連接完手機之後，佢裡面咧都有一啲角色，同埋你都可以話換你自己嗰啲名啦，可以自己整個自己角色嘅介紹。咁佢會跟住呢個介紹咧係用嗰個係去配嗰啲小朋友係用嗰個模式同小朋友傾偈嘅。大家可以睇到呢度粵語啊，同埋湖南話、四川話、英文，佢呢啲都有㗎。咁同埋咧，佢呢個角色佢係有記憶㗎。如果我同小朋友咧同呢隻貓貓講咗咩説話，佢會記憶落嚟。之後你可以睇翻。咁小朋友如果同呢隻 AR 公仔講完之後，佢個心思啊，你自己可以用手機睇翻嘅。咁佢如果有啲事情唔開心唔同你講咧，你都可以用呢個去睇翻佢嘅。呢隻咧係依家最新出嚟嘅 AR 公仔嚟嘅，個尾咧會喐嘅，眼睛都會動嘅。同埋係支持到粵語嘅。咁呢隻狗仔咧係得一個顏色，有綠色啦、黃色啦、黑色啦，仲有粉紅色。咁都有一隻係可以掛到包包落去嘅，比較細隻啲嘅都有嘅，大隻細隻我哋都有。如果有需要買翻去俾小朋友嘅，可以過嚟試下。咁我哋呢隻 AR 公仔咧，大隻呢隻係賣緊320蚊，咁細隻係268蚊。咁之後同大家介紹呢隻5K 嘅手持切割機。佢係可以睇到呢度係橫屏嘅。咁咩情況下先可以用到橫屏咧？咁我哋譬如我哋依家你哋睇嘅 YouTube 啦，一定係要橫嘅。咁我哋如果拍抖音咧，佢先係直屏嘅。咁呢隻咧佢係可以直都可以橫，你睇咁樣轉過嚟咧係即刻變成橫屏，咁樣轉翻去咧係直屏嚟嘅。佢係一隻2合1嘅切割機。我哋打開佢個畫面俾大家睇下，都係好清晰㗎。同埋咧，佢都一樣支持到人面跟蹤，睇佢個鏡頭係好清晰㗎。同埋咧，呢隻有同其他人唔同嘅咧，呢隻可以變焦嘅，可以放大縮細都可以嘅。同埋依家可以睇到影到嗰啲牙刷咧，都係好清晰嘅。咁仲可以睇到啦，錄影啦，咁影相啦，自動拍照啦，或者係連續拍照啊，呢啲全部都可以㗎。定時啊，呢啲都 OK。同埋咧，佢都支持到人面跟蹤啊。我哋依家試下影住悠悠，佢依家係跟住悠悠啦，跟蹤嘅速度都係非常之快㗎。你睇嗱，
我而家轉到呢個相機咧，佢呢個鏡頭咧都係一樣咁樣抓住 Yoyo 嘅，佢係跟得好快嘅，都一樣有人面跟蹤呢個功能。嗱，咁如果我依家影嘅時候咁樣橫屏過嚟，嗱佢即刻變成橫屏㗎啦。因為如果 YouTube 咧有啲長視頻咧，佢一定係要橫屏先可以上到嘛。咁呢個咧係你，譬如你想橫屏嘅時候咁樣轉過嚟，嗱可以變嘅，嗱即刻變到㗎啦，係一個橫同直屏都可以用到嘅一個攝錄機。同埋咧，佢都係有自帶一個遙控器㗎。譬如你依家咧擺喺嗰度出去旅行咧，同一班朋友咁樣錄遠啲嘅場景嘅話，你咁樣一撳咧，佢係即刻可以錄嘅。錄影同埋拍照兩個掣，佢唔需要連接嘅。你呢部機一開機咧，一撳咧，即刻係可以錄到㗎啦。咁佢仲咪有送咁多個配件，有送一隻收音咪啦，咁送呢啲支架啦。咁我哋額外咧再送呢個三腳架，因為如果有啲人出去玩咧，佢係如果擺喺嗰度咧比較方便啲，或者係你咁樣揸住咧都會比較長啲。嗱，我哋呢個係另外配備大家嘅。咁佢都一樣咧係可以連到手機㗎，因為咁好多人咧都問，如果插內存卡咧係唔係要去電腦先可以打開咧？咁佢都一樣可以連到手機落去，係唔需要去電腦連接嘅。相當於你影完之後即刻上手機下載到手機相簿落去，即刻可以睇到㗎。我哋依家試下錄一段視頻咧，就係手機睇下個效果係點樣。你開個喎。咁大家依家睇到咧，我哋係用橫屏個效果咧去錄 Yoyo 抱住嗰個 AR 公仔嘅，係效果都非常之唔錯㗎喎，好清晰嘅。咁呢個係我哋影出嚟嘅效果啦，咁可以直接咁樣連到手機落去，儲存到手機。你如果依家係 download 落嚟咧，係直接可以儲存到手機落去嘅，好方便嘅一個功能。咁呢隻5K 嘅橫屏嘅節錄機係幾錢咧？係俾大家380蚊。好啦，接落嚟同大家介紹第三件產品係咩嚟嘅？鬚刨，呢個係最新款個鬚刨，超級勁，同埋佢都係防水啊！你睇有幾個刀片啦？你點睇？1、2、3、4、5個刀片喎。5個刀片喎，超級勁嗰隻，我老細自己有試過㗎，真係超級勁。睇得好乾淨，如果你係硬鬚嘅話，係非常之好用嘅。同埋呢隻佢係圓弧嘅刀片嚟㗎。咁如果有啲人咧，呢度下巴呢度咧，可能經貼唔公正啊，咁呢個刀片咧，佢咁樣壓住嘅，更加貼合啲，所以可以剃得好公正嘅。係，同埋佢咧，佢呢隻係呢個特別係觸摸嚟㗎，觸摸開關咁樣滑過去，佢就開到滑過嚟就係熄機。都係有個蓋咁樣擺住，就唔驚你擺落旅行入邊啊，會虛到啊、喐到啊點樣，你慢慢吸住就可以啦。係喎，如果呢個蓋咁樣冚住嘅話，佢都唔會驚佢。係啦，好方便呢個。呢個仲有係磁吸㗎，就係你都可以成個咁樣掂落水，就係呢個單獨咁樣掂落水清洗都可以，都冇問題。之後你呢個就用嗰啲掃啊咁樣掃佢就可以啦。咁仲有送一個旅行袋嚟嘅。旅行袋。咁你如果係出去出差啦，或者係搭飛機啊，出去玩啦，咁樣帶住都好方便。都係 Type-C 充電啊！呢個牌子係 OK 啊，呢個牌子做嗰啲剃鬚啊嗰啲都係 OK 啊。同埋咧，佢呢隻都係防水啊，你唔使驚啊，你跌落水都冇問題啊。同埋呢隻就2個顏色，係呢個價錢係呢個價錢，180蚊。大家180蚊。好啦，而家今日係第4件產品，呢個係滅蚊器。咁夏天到啦，我哋廣東啦，或者係香港呢啲地方一定係好多，超級多。我係個好吸引嗰啲蚊嗰個人，但係我真係好需要呢個，因為佢呢隻咧佢係充電式嘅，就係你。充電式比較方便啲。係啊，因為之前嗰啲係全部都係要插住線先可以用到嘅。係，有啲人係驚你一直插住線會驚有嗰啲危險嘛。你充電式嘅話，你充完你再去用，之後你用完之後再去充電咁樣會安全好多。佢呢隻係有2個模式嘅，就係一個係咁樣夜晚你開咗呢個少少燈，佢唔會好
唔會太光，唔會太光係係因為嗰啲如果 BB 仔啊嗯太光啊對眼都唔好嘅。係，之後同埋有呢個再光啲啊，光啲啊，就係你去未瞓夠試啊，或者係未入去房之前啦，係你可以先開到呢個，係之後先開咗吸完嗰啲蚊過嚟，佢係吸完嗰啲蚊過嚟自己電死佢嘅，係你唔使去手動咁樣拍佢啊，係佢會自己吸完嗰啲蚊過嚟。佢呢只咧，佢係可以咁樣掛住啊，掛廳廳啊。廚房啦、洗手廁所間啦，係啊，都可以，我哋係間房裡面啊都 OK 嘅，任何地方都可以擺嘅。係。咁同埋呢個真係唔係充電式嘅，比較安全啲。仲有佢去露營啊，係啊，去就出嚟露營咧，因為露營係冇插蘇嘅嘛，係啦咁樣掛住都 OK，係喎，出去行山都得，露營行山都可以用到。係呢個好方便啊，真係。咁呢隻幾錢啊？呢只係呢個價錢48蚊。咁之後同大家介紹呢個超強勁嘅吸地機，咁佢除咗吸地咧，都係可以得一個普通嘅吸塵機都可以嘅。咁佢仲有咁多個配件，大家可以睇到呢個咧，你加落去咧，再加呢支嘢落去，係可以吸到地下嘅。嗱，咁樣係吸地嘅，仲可以譬如你加呢個，再加呢啲。係可以吸嗰啲上面嗰啲邋邋雜雜啊都可以嘅，吸梳化啊呢啲全部都冇問題嘅。如果係衣櫃上面嗰啲你睇唔到嗰啲，你都可以攞呢個軟管插埋落去，咁可以係軟嘅，可以自己調嗰啲角度。咁呢隻咧佢係新出嚟嘅，顏色都好靚好靚，同埋咧佢裡面嘅內芯咧係不鏽鋼嘅，你係可以插出去洗嘅。咁仲有咧佢個好處係咩？你一撳，即刻可以倒嗰啲垃圾出嚟，唔使好似之前嗰要擰出嚟先可以倒到垃圾。呢個係一撳咧，佢係可以咁樣倒出嚟嘅。咁如果時間長，你都可以掹出嚟洗啦。咁講到最重要嘅一點咧，吸塵機一定係吸你係點樣咧？我哋依家試俾大家睇下。大家睇到佢呢個咧，手機都可以吸到㗎，所以吸力咧，大家係唔使擔心嘅。同埋我哋頭先試嘅時候，大家都可以睇到，你一撳咧，可以睇到呢度係有燈㗎。咁如果你平時咧吸梳化下面啊係黑色嘅，你睇唔到嘅，咁開咗呢個燈之後，佢係可以幫你睇到嗰啲灰塵啊呢啲睇唔到嗰啲嘢落去嘅啦。頭先都講咗佢係一個吸地機咧，咁吸地嘅效果點樣咧？我哋依家都示範俾大家睇下。好，咁我哋依家試下吸地下嘅效果俾大家睇下。嗱，吸到都好，吸得好好嘅，乾乾淨淨。咁呢隻吸地機咧，我哋賣緊幾錢咧？係180蚊。咁視頻到呢度啦，我哋都要同大家講一聲拜拜啦。但係先冇行住。呢個依家係好 hit 嘅睡眠喇叭，咁仲有我哋送咗好多條嘅背膜充電線，相信大家都知道啊，呢條充電線係非常之好用㗎啦。咁都一樣，買任何一件產品2揀1，大家中意睡眠喇叭或者係充電線咧，都可以2揀1用。你買一個滅蚊燈咧，都可以2揀1用送俾大家嘅。所以如果大家有中意我哋嘅產品咧，可以過嚟支持我哋，快啲過嚟攞禮物。拜拜。拜拜。從呢度華強北地鐵站 E7號行過嚟，之後要認翻係 E7號哦，唔可以行到 E1去哦。即係呢度係有個 E1嚟嘅，你睇。雖然呢度有個 E1嚟嘅，但係 E1咧佢比較近啲，但係咧佢全個係樓梯嚟嘅，有行3層樓咁高嘅樓梯，所以我哋一定要行翻認翻嗰個 E2，之後從呢度開始。之後都要直行，一路咁樣行過去。咁我哋依家可以睇到一個自動電梯，都要係一路上去。咁到呢度可以睇到E2出口呢個標識，出嚟之後睇到中國移動呢個店鋪，之後一路咁樣向前行。咁在呢度呢，我哋可以睇到翠格通訊市場經濟大廈。之後從左手邊入去，一直行落第4間鋪。
記得係 D01鋪喎。咁都可以認到小光同悠悠呢個牌。